喺埋一齊5個月嘅，但係出軌咗4次。我發現佢買一隻 A 貨2170蚊嘅 A 貨，諗住換我隻針錶。佢攞我架波子車咗個大波妹 KOL 大波 KOL 去沙灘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仲揦晒火。今日咧，我哋又係呢個節目邀請到我哋啲奇人異事嘅嘉賓啦。今日呢個嘉賓咧非常之特別嘅，佢係專救援一啲中意食軟飯嘅男生嘅。我叫 Lulu 豬，因為我係豬。你係 Lulu 嘅嘛？係。首先講下我上年嘅男朋友，我個 ex 啦，咁我哋簡稱佢為阿晴啦，咁啊。咁其實我同佢喺埋一齊5個月嘅，但係出軌咗4次，每一次都俾我周到正。終於喺第4次嘅時候，忍唔忍住分咗手。咁當然分手之後都俾咗少少教訓佢嘅。咁不如你講下你同佢嘅相處先啦。咁同啲 friend 就去打卡，跟住就識咗佢。開始大家都係普通朋友，一齊去打卡唔同嘅餐廳啊，差唔多日日都會喺埋一齊玩啦咁樣。即係佢收工之後可能出去飲嘢啊咁樣。咁之後就好自然而然咁樣就一齊咗啦。咁嗰陣時佢係搬咗過嚟我屋企同我同居嘅，月租嘅話係3萬幾。咁之後開始生活啊，漸漸就有啲唔對路啦。可能平時出街食飯啊，或者喺屋企嗌外賣啊，都係我俾錢。同埋佢可能有時出街會同我講啊，我冇散紙啊，我得500蚊紙啊，可唔可以俾幾嚿水嚟啊？咁樣。好撚 cheap 啊！嗰陣時因為愛啊嘛，冇所謂啊嘛。咁啊 OK，我俾幾嚿水你，你俾翻張500蚊紙咯。個波子咁平時都比較少揸啦。咁佢嗰陣時就係會揸翻工啦。cheap撚到咧，佢翻工泊停車場咧，張八達通都要用我嘅咯。到我揸嘅時候，永遠都係冇油噶。我係出停車場嘅時候，我發現個八達通係冇錢噶。將翻架車泊翻落個停車場，跟住行去7-Eleven增值先可以出翻嚟。嗰陣時佢話中意鞋，我會去買啲可能特別啲嘅款啊，比較限量嘅會送俾佢啊。最貴係幾錢？1萬幾蚊咁樣咯，即係買下啲有牌子嘅，同埋嗰陣時會大家想。即係拍拖想着情侶裝，咁會買下啲情侶裝，買 LV 啊啲咁樣嘅俾佢。一齊咗其實1個月都唔夠，佢就已經開始同其他女仔傾偈啦，即係話自己單身啊咁樣，一直都冇公開啊咁樣。你點樣發現佢出櫃嘅？有一次喺佢嘅電話度 check 到。佢影咗我個錶盒所有嘅錶，跟住 WhatsApp 咗啲錶行問人哋收唔收2手錶，跟住我再打開佢個 WeChat， 我發現佢買一隻 A 貨2170蚊嘅 A 貨，諗住換我隻針錶。你隻錶幾多錢啊？咁而家都20幾啦。即使我知道咗呢件事，我又同佢攤牌，我問佢。其實點解你會咁樣做啊？其實你係咪等錢使啊？如果你真係受緊嘅話，你可以同我商量啊嘛。嗰陣時佢係沉默不語，喺我中意佢嘅情況下都不了了之，我冇再去追究。愛情係盲目㗎。低智商呢個係。OK， 20幾萬對你嚟講都係濕碎啫 ，OK 啦。都可以咁講，都要努力好耐㗎。之後又開始發現佢再次出軌，啱啱好佢出軌嗰啲係我啲 friend 個 friend 咯，即係大家有共同朋友就會傳入我隻耳仔度啦。咁樣我都有同嗰啲女仔見過面，即係大家可能會坐低傾下偈，跟住就問下佢係點樣溝佢哋啊咁樣。我發現4個女仔都係用咗同一份口供。第一，你中意咩袋啊 ？send 好多袋俾佢，我買俾你啊！第二，我有2架車啊，我有架波子，有架 Tesla， 你去考車牌啊！你考到之後咧，我轉個名俾你啊！即係成架車送俾人。其實架波子係我嘅，架 Tesla 係佢租㗎。我後尾有聽講呢架 Tesla 係話咩好耐冇交租，佢車行上嚟收翻架車。因為啲車7年要年檢一次啊嘛。即係要 check 一 check 車，咁佢就話費事 check 啦，咁樣要搞好麻煩啦，咁佢就話賣咗架車，咁我就同佢講，咁你唔使再買啦，我話你揸我嗰架咪得咯，我都唔係成日揸嘅。事後我又買多架 SUV 嘅，咁嗰陣時佢都係2架車咁樣輪住揸出去周圍溝女啊。最有分別嘅係佢嗰日同我講佢去做 gym。其實佢根本就唔撚係，佢攞我架波子車咗個大波妹 KOL 大波 KOL 去沙灘。點解我會知呢？因為佢翻工嗰陣
嘅同事咧，同我都熟嘅，咁佢翻到去就同人哋吹水。我今日同個大波 KOL 咧去撚咗沙灘。咁之後啦，人哋睇唔過眼，又同我講翻，我去 check 咗車 cam，同埋我拎咗個八達通攞去地鐵站睇下佢泊車泊咗喺邊。佢上車落車嘅時候，個車 cam 係着嘅，但喺車入面咧個路程途中咧，佢係熄咗車 cam 嘅，所以我係喺架車入面聽唔到佢哋講任何嘢嘅。我只係知道嗰個大波 KOL 係邊個，我係知道佢 IG，我直接將車 cam 條片掉俾佢。佢睇完之後關咗。嚇！大多數如果我得閒嘅話，我都會陪住佢翻工啦，即係我會坐喺度 tea 啊，食下 tea 啊咁樣，或者差唔多佢收工嘅時候啊，我會去同佢一齊收工接佢翻去咁樣啦。我哋一齊咗2-3個月之後啦，佢就以唔想話俾太多人知嘅理由啦，即係唔想影響佢工作之類嘅濕鳩理由。佢 Pekka 有咩工作需要唔公開？我唔諗知啦，咁。即係話俾我知就話唔公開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分手，佢成間公司、成間餐廳啲同事都知嘅，咁佢就話費事再話俾人哋知我哋復合啦，所以嗰陣時佢公司啲人都唔知道我哋分咗手嘅，個個都以為架波子係佢嘅。嗰陣時佢係揸住我架車同佢啲 friend 啊，同埋佢公司啲人一齊出去玩啊咁樣。佢仲要同人哋講，我架車佢100萬 full pay 買，大家都覺得佢好有錢。係啊，即係扮到好有錢。其實我想講咧，佢成日好中意着巴黎世家嗰啲 T-shirt，全部都係假㗎。仲有佢嗰隻錶都係假㗎，佢每一樣嘢都係假㗎。重點係我同佢分咗手之後，我揾人起佢底，我先發現佢有個仔8-9歲啦，佢結過婚，佢係93㗎，同埋佢有破過產，喺14年嘅時候。真係起晒！你諗下21歲就要破產，呢啲係咩人生？係一種能力嚟嘅。佢除咗破產之外，佢仲有案底嘅。係啊，佢其中有個女朋友咧，係佢嗰陣時同我講啦，係佢過年咧擺街檔寫揮春嘅時候識嘅。佢毛筆字真係寫得唔錯，即係幾靚嘅。後來聽人哋講，佢呢手指咧入面學係啊，真係多才又多藝，即係入冊都可以學到嘢啊！好嘅，我自首。其實咧，佢條仔係溝我，所以我同佢先識嘅。佢條仔都大波啊！唔係啊！喂！無論係定唔係，大家都係侮辱緊我阿姨。嗰晚咧係佢嘅生日 party 嚟嘅，一路係咁轟炸我啦，即係今日我生日啊，你嚟；今日我生日你嚟咁樣啦。冇，其實佢邀請你一個人㗎咋。係我完全唔知啊。因為上去嗰時係冇 party。係跟住我嗰日拍緊片啦，跟住我記得我搞到好夜，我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。跟住我突然間睇電話，我唔記得咗個 friend 生日咁樣，跟住我咁諗住經過咪 say 個 hi bye 咁樣啦。跟住咧咁路途中啦，突然間。呢個人咧就 contact 咗我咧，佢就話我係邊個嘅女朋友喎咁樣啦，跟住我就覺得件事開始有趣起嚟啊！即係抱住一個食花生嘅心態。嗰我當下嘅心態係因為我咩都冇做過，我亦都唔想你誤會我，我驚你覺得我係小三，所以我係唔介意去同你講清楚呢一件事。係嘅，我都唔介意將所有嘢拎出嚟俾你睇，即係我。所以嗰陣時你用咗133打俾我係南美。我係勁驚咯，係跟住之後，總之我嗰時就打俾佢，我亦都唔想惹咁多麻煩事上身啦。但係總之我哋嗰時就 which is 我哋就 OK 好，而家就出嚟見面啦咁樣，就係咁即時咁樣 OK，而家出嚟見面啦。跟住佢講嗰下咧就無啦啦喺度喊啦喎，我對佢咁好，跟住我哋住我哋使我又話想做生意，我仲想俾錢佢做生意。呢一 part 好彩，真係嗰陣時好彩，年半之前咧香港啲 Sisa 嘅私竇咧係冇開到而家咁多嘅。嗰陣時我都有同佢講，其實你都做開呢一行，你自己都識咁多客啦，不如我投資間鋪落去。你嚟做啊！我哋平分啦。呢啲女朋友好彩閘住咗，真係唔知邊度揾呢啲女朋友。下世我溝你，我溝你啊！我溝你啊！好想啊！我唔會出軌㗎，你放心。因為我覺得你做小白臉就安安分分做小白臉咯，所以留言一定好難報名，一定大家好想識。歡迎 DM 埋你喺佢身上5個月，我唔當佢偷我嗰啲嘢啦。唔當佢偷，好小眾嘅詞彙啊！你都應該都使咗有幾皮啊，即係唔偷咯。仲有隻卡半嘅鑽石戒指，
係喺我同佢分咗手之後先發現唔見嘅。同時間發現佢唔見錶嗰單嘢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出咗嚟見面之後咧，然後咧佢就話佢買咗份禮物送俾我，咁嗰份禮物就係一個好貴嘅包包咁樣啦。咁當然我係冇收到啦，我亦都唔會去搞呢啲啦。跟住我哋喺度研究緊，佢會唔會係就係偷咗佢嗰隻錶去？可能係啊，偷咗隻錶買個袋俾你。總之我收啦，你送俾我嘅。係啦，如果你收咗嘅話，而家都唔會損失咁撚慘重啦。係咯，我哋至少有一邊有啊嘛，我哋唔係大家都冇啊嘛，遠都唔知去咗邊啊啲錢而家。但係聽聞佢而家咧都有個新嘅女朋友。有新嘅水魚。又唔係喎，佢今次玩真愛啊！聽聞佢係瘋狂咁樣去課金俾呢條女。佢都有今日。係啊，因為條女咧係 po 咗好多奢侈品啦，跟住就話男朋友送啊咁樣，睇佢 IG 之類嘅啦。啲錢係咪就係偷你嗰啲啊？唔係，最新花生係佢同我分手之後咧，佢呃咗我個 friend 嘅 friend 40萬。點樣呃咧又？詐騙犯嚟嘅。詐騙，佢真係天打詐騙王嚟，嗰啲係真正嘅。係啊，即係嗰陣時我個 friend 係佢細佬有官非啦，咁需要律師，佢自己係扮律師咯。每一次佢哋去律師樓見面嘅時候啦，同個律師見面傾嘢嘅時候，佢都會陪同。咁其實佢哋兜口兜面係冇傾到律師費啊咁樣嘅。咁當然呢個律師都係有出過庭啊咁樣嘅。咁之後有一日個律師入咗長洲，因為我嗰個 friend 個 friend 住長洲嘅，咁啊撞到啦，咁啊講起身，原來冇收40幾萬律師費，其實個律師收咗10萬蚊咁上下㗎咋。哇！跟住先講穿咗，原來佢用咗另外一個 WhatsApp，即係開個新嘅電話 number 啦，跟住扮個律師開咗個 WhatsApp group 喺度傾律師費。即係前後後咁樣呃咗40幾個，好大一個 scam 啊！咁呢條友咧，佢之前 Blackpink 嘅演唱會咧，佢收咗錢幫人哋買飛，佢自己同我講，佢嘅口供就係佢係俾咗錢個黃牛，個黃牛係拎晒筆錢着撚咗草嘅。個黃牛係咪就係佢自己maybe 啦，唔知啊，冇人知啊呢個。即係佢其實都咩咁保嘅，但係佢呢單嘢好似係有官非上身。係啊，因為據我所知係判咗感化令嘅，即係一個好嘅節目嚟嘅，即係起碼俾其他女仔知道啦。即係我哋而家香港係存在一個咁樣嘅人渣，提防騙子。你係咩心路歷程？點解覺得可以原諒佢嘅？呢4條女佢都冇溝到，冇溝到，但係溝緊即係進行中，但係未得手嘅。但係佢個心已經係出咗軌，如果溝到咧就㗎咯喎。你當我冇腦啦，好唔好啊？冇啊，我要追究。又冇歷程，我冇腦啊！你吹啊！佢識到你同埋追你之前，我同佢係分咗手1個月㗎。嗰陣時我仲記得佢係我，佢話佢以後都唔會啦。我都有同佢講，我話復合可以啊，但係如果我再發現你有一次咁樣嘅行為，下半世一得閒我就招呼你。你中意佢啲咩啊？佢有咩吸引你？碌鳩識轉彎。佢係 F1 賽車手。F1 賽車手即係點樣啊？飆！即係講翻起咧，我第一次同佢搞嘢嗰個經歷咧，係我呢一世都無法忘記。呢個速度係法拉利都追唔上。咁你究竟中意佢啲咩啊？可能佢做到陪伴咯，係情緒價值啊！佢價值咧都好分離噶。佢平時收工之前，佢會早走，佢會車咗條女翻屋企，跟住再翻嚟屋企。佢所溝嘅每一條女都係翻工識噶，即係講句難聽啲，喺度食喺度屙，一路翻工一路溝女。其實只可以講嘅係而家渣男實在太多啦，佢哋會將自己包裝到好似好完美，即係同女仔相處嘅過程，佢會好體貼啦，講嘢好啦好聽啦，氹得你好開心啦，最緊要都係情緒價值。其實係需要情緒嘅女人真係太多啦，原來。OK， 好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將呢條片咧我 CLS 咁多謝阿 Lulu 豬啦，今日上嚟分享咁多呢個精彩絕倫嘅故事啦。希望你下次唔好再做 Lulu 啦。咁如果再有嘅話，都可以再上嚟。冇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